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蘋果小子。我把聲係咪變咗咧？係呀，我把聲變咗啊！今日咧就要教大家點順福馬。我哋首先準備馬蛋小麥，然之後唔係啊，拎錯咗添。然之後你中意嘅馬卡、馬鞍就可以準備啊，繩，然之後仲有繩，仲有欄杆。你唔拎得嘅，因為呢個係箍住佢嘅材料。欄杆揾到。首先放隻馬，然之後喂，不過如果你想改名都可以拎命名牌同埋鐵磚啦。至於點用咧，你就要睇其他 YouTube 度啦。我呢度唔提供。然之後俾佢食幾片小麥之後，然之後任咁抌乜嘢，總之唔係可以餵佢食嘅。佢中意食小麥同埋蘿蔔啦，唔好對住佢喎，對住佢會有咩嘅喎？佢會有餵養嘅喎。然之後其他對住佢就可以撳上馬，不過都唔得用鞍喎。然之後就得啦。先等餵返佢啦，然之後打開，擺佢啲咩中意嘅馬卡，然之後得，然之後你就可以騎住佢，舒適自在嘅騎啦。如果你想落去就撳兩次呢個，但係都唔會踎低嘅喎。然之後我哋再用擺兩個欄杆，然之後用擴繩擴住，然之後點下欄杆咁就得啦。如果你再想放開佢，就撳呢個掣，因為咧括住佢咧，佢係冇得上馬，你撳上馬佢都原封不動。然之後就係咁樣，嗱，美人騎馬秀，係咪好好咧？好嘅，扯佢返去先。不過最好咧唔好行咁快喎，馬有時烏低身喺度，拉太長咧偏有限㗎，真係會爛咯。不過你最好拎住小麥，咁樣可以等佢行快啲。不過拎住小麥都唔好行太過快啊。不過話俾你聽，小麥咧掂我都係起近啲好啦。不過就係咁樣，其實擺邊度都得，我中意擺呢度，但係可以擺到呢度就擺呢度啦。好嘅，今集到此為止，下集再見。記住我係蘋果小子，記住訂閱我哦。